各位朋友你好，又係阿 Ken 同大家傾下偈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最近世界多變啦，好多地方又打仗，油價、金價又發上發落，股票、基金、強積金會唔會都受到啲影響呢？大家嘅心情又係點呢？咁今日阿 Ken 就唔係同大家去講咩 number，揀咩基金或者係股票，反而咧我想從我哋一路學習嘅理財三角形裏邊咧，同大家分享下，咁同大家溫故知新。咁喺當中，如果大家睇完呢一個理財三角形嘅圖畫之後，覺得有需要執整自己嘅理財計劃，又或者裏邊有一啲啟發嘅話咧，都係我今次拍呢條片嘅目的嚟嘅。有關理財三角形嘅版本有好多，咁阿 Ken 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我用咗好耐嘅版本。咁我哋會見到咧，三角形嘅底部咧係第一6至12個月嘅開支儲備，因為呢筆錢咧係成為我哋好強嘅後盾啊！我哋要有應急錢啦，因為如果有啲事發生嘅時候，我哋要有選擇權同埋可以受得起先得。咁雖然有陣時啲銀行利息好低啊，咁但係呢一啲嘅現金咧，對我哋有咁樣嘅選擇權咧係好有幫助嘅。完成咗 A 之後咧，我哋會建議 B 咧即時去處理埋就係風險管理啦。咁正如我哋嘅工作一樣啦，我哋唔能夠控制生老病死，咁所以如果盡快有人壽、醫療、意外、危疾等等嘅保障，咁我哋嘅基礎打得穩咧，對上邊嘅理財就好有好嘅幫助。跟住落嚟完成咗之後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先做一啲目標理財。咁當中咧，你會見到一啲粉紅色嘅豬仔。咁呢隻豬仔好特別嘅，係有啲特定目的需要我哋去完成。譬如我哋需要做一啲嘅教育基金啊、退休嘅安排啊，呢啲係必定會發生嘅。咁所以我哋必須要為自己將來或者家人做預備。咁透過一啲適當嘅產品啦，可以有零存整付嘅感覺。咁有啲教育基金、年金或者一啲醫療嘅融資咧，都係有好多產品可以而家帶俾我哋咁樣嘅選擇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啲嘅紅色豬仔係用時間去換回報嘅喎，時間越長，咁佢個回報就會越多㗎啦。咁與此同時，亦都有啲朋友會透過一啲投資增值，去令到呢個藍色豬仔咧，去越做越好嘅。咁藍色豬仔我哋就會叫做用時機換回報。試想像下有啲基金咧或者股票咧，早買嘅時候透過時間又買得啱咧，佢係可以有好大嘅升幅嘅喎。例如當年匯豐咧38蚊買到嘅朋友咧，到而家升幅就好大啦。不過亦都有人買錯時機咧，咁呢方面就會蒙受好大嘅損失。所以咧係要逐步處理，仲要睇下嗰個時機啱唔啱先得。再上嚟咧就係一啲風險投資啦。咁啊，Ken呢度就同大家分享。可能有啲朋友佢話：我唔會做啲風險投資嘅，期權、期指、炒樓我都唔會嘅。加密貨幣，so far我問啲朋友咧，得一個有買嘅啫。咁但係可能有啲朋友咧就唔知道，原來買樓咧自住嗰啲都係算係風險投資嘅喎。點解咧？咁有機會咧就話約阿 Ken 出嚟同大家分享下，買樓原來有4個假設嘅。咁如果處理完呢4個假設都買樓咧，就唔屬於風險投資啦。好啦，咁解釋咗呢個風險投資，形成我哋呢一個理財三角形最尖嘅部分。大家又知唔知原來我哋有啲朋友咧，佢係倒轉三角形嘅。倒轉三角形意思就係話佢上面投資好多，但係下邊做一啲嘅儲備啊或者風險管理做得好少。咁喺呢個情形萬一發生嘅話咧，一啲風吹草動或者一啲不確定因素咧就會冧㗎啦。呢個三角形咁對佢整個人生都好大影響嘅。咁其實今日我哋就會先分享呢個理財三角形，以後咧我哋會再分享埋其他啲理財嘅 concept，咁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嘅。咁聽完阿 Ken 講呢個理財三角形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一個基本嘅認識，就係我自己嘅屋企組合裏邊有冇呢咁多個部分呢？我哋係咪一個穩穩陣陣嘅三角形，係正三角形啊，定係倒轉三角形呢？其實我哋有啲朋友真係轉入咗一個倒三角形嘅情況，咁所以有咩風吹草動呢，佢哋就好擔心自己嗰個嘅屋企財政會冧啦。咁有咩辦法可以改善佢呢？咁我哋發覺做完一啲分析之後，係有機會咧可以令個底部盡快加強保底啦，所謂。咁希望我哋可以約個時間同大家檢視一下，你係咪一個正三角形啊、倒轉三角形啊，或者急需保底嘅情況。咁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。